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咧 CapCut 咧中文名咧叫做剪影。咁我今日咧就冇辦法會令到大家咧都會學識㗎啦。咁但係咧我示範咗咧，我就希望大家咧有個印象翻去勇敢嘅去試。嗱，少少嘅重溫先啦。我哋上個禮拜講過嗰個嘅音量咧就最好校喺負6到負18。如果咧你係高過負6嘅呢，你把聲呢就會好大聲㗎啦。如果你細過負18嘅話呢，就會細到聽唔到嘅。咁所以呢，音量係好緊要。我哋剪片嗰陣時候呢，我哋就有機會校音量啦。我明明錄音唔夠聲呢，我可以呢校返大個音量。我亦都講到呢個黃金定律啊嘛，就係話呢，你側邊呢45度有啲光俾你，你後邊有啲光，跟住呢就你個鏡頭呢就對正自己就最好嘅。咁呢個第一個黃金定律啦。另外個黃金定律呢，我就話2:1啊嘛。咁我想呢講呢，你拍自己個樣嗰陣時候呢，你係可以擲正中間嘅，即係擲正中間。跟住咧，你剪片嗰陣時候咧，就將自己咧 crop 咗變咗做依個黃金定律都得。咁所以咧，你拍攝嗰陣時候咧，你係可以選擇拍正中間，跟住到你要講嘢啊，側邊咧要打經文啊，有 caption 啊，或者咧擺本書喺側邊咧，咁你咪將自己 zoom in 咗 crop 細啲，跟住咧你就可以做到依個黃金比例咯。同埋有深度啊嘛，有深度咧睇得特別舒服嘅。咁所以咧就我都係建議大家無論真景或者咧virtual 嘅 background 咧，你都係要咧選擇咧有深度嘅背景啦，就盡量有啲斜面可以望到好遠咧，咁樣樣咧就靚啦。好，我上次亦都有示範過咧，就係 PowerPoint 咧嘅 slideshow 轉為 MP4 嘅，有冇人返屋企試過啊？有喎，哇係好感動啊！不過得2隻手咁大把咋。咁樣咧，如果上次有人想睇翻咧，我即場示範嗰個嘅神創造天地嗰個5色佈道法咧，咁咧條 link 喺呢度，同埋咧嗰條片咧就喺度，我就放咗上去個 YouTube。而家係 unlisted 啊，我唔係 unlisted 啦，乜人都可以睇啊！呢啲佈道內容，乜人都可以睇啊！咁我就而家唔係 unlisted 添啊，乜人都可以睇。咁啊，如果佢係我嘅 channel 嘅 subscriber 咧，佢都會睇到噶啦。好，跟住咧，我又即場錄影 Zoom 啊嘛，咁樣咧就做咗一條片。咁我條片咧就亦都放咗上去我個 channel 嗰度，又係乜人都可以睇，我完全都唔 unlisted 佢。咁啊，你有興趣睇翻呢，又係可以上翻去呢一度呢，去睇翻嗰條片啦。就上個禮拜即場錄影，係用 Zoom 錄影出嚟嗰個片啦。呢一張呢，我就上次叫大家 ignore 嘅，就唔使理嘅。咁但係呢，喺 break 嗰陣時候呢，就有人問過我呢一個相關嘅內容。咁所以呢，我又攞翻出嚟。如果我哋係 YouTube 嘅，所謂 long form 咧，即係話打橫制式16:9，最理想咧，我哋咧就7至到15分鐘就好收手嚇。咁我同大家講啦，你最初起步嗰陣時候咧，可能咧1分鐘、2分鐘、3分鐘就好收手啦。你太大型製作呢，你係嘥自己嗰個嘅時間，同埋呢，你係未掌握技巧嘛。純粹最初出去嘅時候呢，為咗掌握技巧呢，我哋拍幾十秒又好，1分鐘又好，就令到我哋不斷喺度掌握技巧，慢慢累積就最好咯。如果 shorts 嘅話呢，就係打動嘅9:16。15至到30秒，咁我自己個人嘅取向呢，就係25到35秒，依啲位呢，就叫做差唔多啦。Instagram 呢，1:1即係正方形啦，9:16係打直啦，9:16係打直啦，就係擺喺 Reels 同埋 Story 嗰陣時候呢，你就盡量用呢啲嘅制式，而嗰個秒數呢，就係呢啲唔同嘅秒數咯。咁所以呢，其實咧呢一個嘅表格呢，就將叫做比較理想嘅時間同埋嗰個嘅 format 就列晒出嚟。咁你有陣時剪片嗰陣時候呢，都有啲位需要留意下嘅。咁
咁但係一般情況你唔理佢呢都 OK 嘅嚇。OK， 好啦，我正話呢就講話呢，我就忍唔住要扭曲我哋嘅內容，要加插其他嘢。咁我而家呢就開始加插啦。咁YouTube 嘅 Shorts 嘅 demo， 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只要你有個手機。你有個你打得開 YouTube， 有個 Gmail login 咗呢，基本上你就可以跟我呢一個嘅步驟呢去做㗎啦。首先呢，你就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每個人嘅 YouTube channel 呢，下低呢都會有個加號㗎。咁呢，只要你撳個加號嗰陣時候呢，你就可以揀呢 video 啊、shorts 啊、live 啊或者其他嘢都可以上載嘅。譬如呢，我揀 short 啦。咁我就可以去翻我自己嗰個嘅相簿嗰度呢，就揀翻啲相呢嚟去做我呢個嘅 shorts 啦。揀完晒啲相之後呢，基本上呢，我就可以 edit 下嗰啲嘅時間啦，跟住呢，就係我就可以登咗佢啦。跟住我呢，就可以加一啲嘅音樂。加音樂嗰陣時候呢，其實呢，我上次講過，只要你用翻呢 YouTube 提供俾你嘅音樂呢，就唔會侵權㗎啦。咁我呢，好明顯呢，就揀咗一個呢好受歡迎嘅歌手嘅音樂啦。跟住呢，你就撳個藍色箭嘴，就可以加咗入去你條短片嗰度㗎啦。跟住呢，就最後尾呢，你滿意之後呢，你就繼續向前走。咁咧，你就可以去到呢一版咧，打埋個 title 或者改埋嗰個嘅叫做嗰個咩啊 subject 啊，嗰個 thumbnail 上邊嘅字，咁啊你就可以 upload 噶啦。咁而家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就示範下啦。好，呢部係我嘅手機嚟㗎。咁樣咧就如果我咧去我個 YouTube channel 開緊㗎，一模一樣㗎。咁樣咧就我而家咧就實時啦，中間咧有一個嘅加號，大家見唔見到底下？我而家撳個加號，咁撳個加號嘅時候咧，我依度咧就實時喺度影緊嘢㗎咯。你睇下嚇，咁啊實時可以影緊嘢。咁我咧譬如咧，我而家咧就撳嗰個 add button。假設我之前咧已經錄影咗某啲嘢。咁我咧就可以咧就揀翻我之前錄影嗰啲嘢，譬如依個包，依個包嚇，跟住呢個包嚇，同埋依個個鋪頭。咁我咧就撳個 next 掣。依度我 skip 咗佢 default 嗰個聲咧就太麻麻啦。咁你見到呢，佢就攞住我之前個手機有嘅片呢，就已經呢就上載咗一條片啦。咁而家呢，我就只需要撳落去第一條片嗰度，佢話呢2秒鐘啊，見唔見到啊？底下，咁我就長撳佢，我就可以由2秒呢就變咗做呢個嘅1.8秒啦。而家我單手做唔到呢個動作，好，再嚟講。咁我呢而家呢就去到呢個叫做1秒就算數啦。1秒1啦 ，OK， 登咗佢。跟住第二條片，譬如呢，我想遲啲開始條片，我就呢拉窄佢，跟住呢就早啲收工，跟住呢我又拉窄佢，好，我又登咗佢。跟住呢個7秒嘅片呢，我呢又係咁樣拉窄佢。拉到嚟呢度我就收手啦。OK， 好，最後尾呢，呢個2秒嘅相呢，相同 video 都得㗎嚇。咁啊2秒嘅相呢，我就係收窄佢，變咗做呢1秒度啦，我就登咗佢。咁而家呢，我全場呢就大約係8秒度啦，全場大約8秒，咁我登咗佢。咁而家呢，我已經係單憑我嘅手機呢已經做咗個 shorts 啊！你幻想呢，你係可以揀一條你自己錄影嘅片喎，自己錄自己或者錄人哋嘅片都得。跟住呢，我而家就喺頂頭嗰度就 add sound。頂頭錄 add sound 嘅時候呢，我又係揾翻呢正話好出名嗰個正話好出名嗰個。跟住呢，我就揀好得太過分。
跟住我聽下前奏太長啦，唔得，係啦，哇，仲未入喎，有冇聲㗎？冇啊，冇啊，冇聲啊，咁啊依個咯 ，Dear My Friend 啦。係唔好啦，算啦。Sunny Day 一定有嘅。好，跟住咧，我而家撳藍色個 button。好，譬如咧，你要轉嗰個嘅音樂嘅情況咧，我就喺個頂頭撳一撳，跟住咧你向前推就得㗎啦。見唔見到？我向前推咧就由嗰個位開始。係啦。咁我登咗去，跟住而家咧我就撳個剔好白色個剔好，剔完啦。跟住咧我而家咧基本上咧條片就已經有圖有畫有音樂啦。跟住我又拎水啊，咁我拎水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就可以打嘢㗎啦。即係譬如咧，我呢度咧就係打我好開心食麵包。咁啊，我好開心食麵包。咁我打完啦，跟住咧，如果我要 edit 佢啊，跟住我撳個 A 字咧，就係超好味麵包，感謝主。咦？感謝主。凡事感恩啊嘛，咁樣樣。好，感謝主。咁你就會見到咧，佢有個超好味麵包，感謝主咧就喺度出嚟。咁我呢度唔再教啦，佢仲有啲 filter 顏色可以教下嘅。咁我 next 佢啊，剔咗佢先，剔咗佢先。跟住咧，我而家咧一上載咧，佢就會去我個 YouTube channel 噶啦。咁如果咧你而家去我個 YouTube channel， 大家咧都會咧見到咧呢一個嘅超好味麵包。感謝主嘅短片㗎啦，就係咁樣樣咧，我就已經剪接完嗰個嘅 shorts 㗎啦，冇複雜嘢㗎。你單憑個手機，你有個 YouTube channel， 你撳個加號就開始做呢一個咧YouTuber 㗎啦。大家都做好嘛？唔係而家做你做完喺嗰個 Facebook 嗰度咧，你 po 上去啊，咁等我哋大家一齊欣賞啊，好唔好啊？你是但揾啲 topic， 你睇下無聊到咁樣樣都得㗎啲 topics。好，咁我示範呢一個啊，就係 YouTube Studio 嘅 editing demo。咁上次有人問過㗎，啲頭尾可唔可以剪走去啊？係可以剪走去嘅。當你咧入到去個 YouTube Studio 嗰陣時候咧，即係話 YouTube 嗰個後台啊，你嘅 channel 個後台叫做 YouTube Studio。咁入到個後台咧，你就會見到類似呢啲嘢。咁我正話咪俾條片大家睇咧，就係上個禮拜我用 Zoom 咧做出嚟嗰條片嘅。咁我用一個 virtual background， 就用個 PPT 作為我個 background。咁原來咧我係可以進入一個模式叫做 editor 嘅模式，就可以將頭尾剪走去嘅。咁而家咧我就會去翻我自己個 channel 嗰度。俾大家睇啦。咁我撳翻我個人頭啦，咁佢有個叫做 YouTube Studio 嘅地方嘅，就直接入翻去我自己個 channel 嗰度噶啦。YouTube Studio。咁啊入翻去嗰陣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入到去咧，正話超好味咧，未有人睇嚇。我應該點做啊？要 share 出去點 share 啊？我應該咧就走入去，我去翻個 content 嗰度，跟住咧我喺個 shot 嗰度，跟住咧我咧就應該咧就去撳嗰條 shareable link， 一 copy 佢 ，copy 咗之後咧我就放落去個 WhatsApp 嗰度，因為香港人咧全民 WhatsApp 嘅，就 share 俾我啲屋企人啊、弟兄姊妹啊、同工啊、辦公室裏面所有人，唔該幫手睇一睇 like 一 like。擺個 comment 添，唔該，咁樣樣呢，你就有機會產生嗰個嘅 engagement 啦，就係咁樣做咯。好嗱，講翻正話度先啦，就係上次嗰條片，我撳入去啦，就
喺翻嗰個後台嗰度呢，其實呢，我喺左手邊嗰度有個叫做 editor 嘅物體嘅，咁我就撳一撳個 editor， 咁你就會見到呢，我依條片如果我播 preview 一下呢，好，上次我係咪未準備好？我見到佢開始錄影，我就好大反應啊嘛。咁呢啲唔出得街噶嘛。咁樣呢，我哋就只需要嗱，一般情況呢，你見到佢個 waveform 啊，見唔見到啊？前邊係好靜噶嘛。咁呢，你其實呢，你就話 trim and cut， 咁啊你就將呢依一個bar 呢就拉翻嚟，去到呢之前冇 waveform 嗰啲嘅位置，咁樣呢，佢一播呢就係堅噶啦。YouTube 實在太緊要啦，係咪啊？啲蝦碌嘢冇咗啦。跟住呢，如果呢，我哋去到最尾，係咪見到依度白晒晒啊？依度一辣都白晒晒，就擺明係冇嘢㗎啦。我哋睇一睇依度先啦。YouTube 啊，跟住我就定晒啦。依啲蝦碌嘢就唔好出街啦。咁我哋呢，又係將佢一嘢呢就拉過嚟，跟住呢咪播到去嗰度停咗咪算咯。一定要呢，好好用 YouTube 啊。係啦，殺佢一個措手不及啊嘛。記唔記得我上次講啊個 retention rate 嚇，殺佢一個措手不及，咁就啱啦。一定要好好用 YouTube 停，咁就最好啦。咁個 retention rate 咧就係最高啦。譬如你中間有啲唔中意嘅，你咧都可以咧加一個 cut 落去嘅。咁樣你見唔見到啊？我可以中間無端端咧某一段咧可以 cut 走咗去嘅。假設我哋中間有啲 break 喺度做緊其他嘢，我哋係唔需要出鏡嘅，咁我咪 introduce 一個 new cut 落去呢，就 cut 走咗去，咁咪搞掂咗咯。咁做完晒之後呢，我呢度唔 cut 啦。做完晒之後，你只要 save 呢，咁樣呢，佢就需要少少時間去 process 嘅。咁啊，我明白佢呢啲嘅 changes 呢會成為一個呢永久性嘅 changes 嚟嘅。咁我明白咗佢就 OK 啦。跟住我就 confirm 佢。confirm 咗佢嘅時候呢，佢就話呢 video editing is in progress。咁你需要少少時間啦，你要俾 YouTube 呢去 process。咁之後呢，我覺得呢睇你條片嘅長度啦。如果片唔長嘅呢，佢就快啲；片長啲呢，佢就耐啲。咁佢之後呢就會 cut 好咗呢，就會有你前後冇晒蝦粒嘅 version 出街㗎啦。咁如果你話我要 cut 完先至出街，之前就係 unlisted。cut 完咗 ready 嘅時候，我就變做 public， 搞掂咗，就係咁樣樣咯嚇。係咪好容易呢？都唔需要識得呢任何剪接工具，就已經可以剪㗎啦。咁就容易好多嘛。上次我又同大家講過呢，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免費嘅人工智能，去識別呢你嗰條影片嗰啲嘅內容，嗰啲嘅編成字幕。咁我呢就又係加插咗，係落到去嚟今次嗰度呢去講解。咁所以呢，我哋好緊湊啊。咁樣呢，就有個 software 呢，就叫做 Audacity。咁個 Audacity 咧係一個免費嘅軟件嚟嘅。咁如果咧你直接抄咧 Audacity 呢個名咧，你就一定揾到㗎啦。咁啊，你喺個 Google 嗰度，咁有一個嘅免費嘅 software 咧，就係 Intel 公司出嘅，咁就叫做咧 OpenVINO。咁 OpenVINO 咧，其實咧，如果你撳呢一條 link 咧，你就會跳到入去咧一笪嘅地方。咁樣咧，你入到去嗰陣時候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嘅地方咧，你係可以 download 嘅。咁嗰度咧有一條 link 咧叫做 Audacity， 跟住 Win 3.7.1 R4.2 好長嘅，就有個叫 OpenVINO。喺你安裝呢個嘅 plug-in 之前，你要首先安裝咗 Audacity 先，聽唔聽得明白？係啦，首先安裝完 Audacity， 你先至安裝呢一個嘅 plug-in。咁你安裝完呢個 plug-in 嘅時候呢，你就要 enable 嗰個 plug-in 嘅，係好。咁嗰個 plug-in 呢，佢安裝嘅時候呢，就其實呢就會彈一個咁樣嘅畫面。咁個畫面呢，你就基本上就撳 next 掣嘅啫。咁啊嗱。呢度咧就有少少麻煩啦，咁佢咧就有唔同種類嘅嘢俾你揀。咁我為咗要做咧 transcription 咧，
即係話咧去認翻我嘅聲音變做字體啦。咁我個咧就叫做 Whisper Transcription 嘅 Speech to Text Model。上邊嗰啲咧就係純粹係愛嚟做其他調音功能嘅。咁如果你係好熱烈地想研究其他嘢咧，你就係可以咧去 download 埋安裝埋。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咧，一知半解嘅話咧，我就淨係裝呢個 Whisper Transcription 咧，我就算數啦。咁你見到咧啲 Mac 數咧都600幾 Mac 嘅。如果我就算咧安裝啲 small model，medium 咧就係咧2 G 幾㗎嚇，即係2 G 幾嘅storage啊。所以你部機咧如果冇翻咁上下 storage 咧，就會玩死自己㗎嚇。咁我就剔咗 base 啦、small 啦同埋 medium 啦。咁我呢一個咧 English only 咧，我就冇擺到落去。如果你部機有更大嘅容量咧，你就可以咧就裝埋其他，咁令到咧去認聲同埋咧啲配置咧可能咧就更加好。咁但係咧，我而家作為示範咧，我就咁裝咗個 medium 嘅 model 咧，我就算數啦。咁你安裝之後啦，佢而家 completing 啊嘛，咁佢咧就話咧你要入翻一笪地方叫做 preferences modules， 跟住咧就 set 呢一個嘅 mode OpenVINO 咧就去 enable， 咁咧就要做翻呢個動作，咁我就撳個 finish 掣。好啦，而家我咧已經開咗個 Audacity 出嚟㗎啦，咁喺個 preferences 嗰度啦。preferences 嗰度咧，下低咧就有一個咧叫做 modules 嘅地方，跟住咧佢就有個叫做 OpenVINO 嘅地方，咁我咧就要 enable 咗佢，咁我先至叫做完成咗我呢一個 plug-in 個插件個 software 嘅安裝嚇。咁樣咧就有啲驚啊，其實咧就唔係好驚嘅啫。如果你攞到我呢個 notes，即係過1、2日內啦。你攞到個 notes 咧，你就 screen by screen 撳掣就冇事㗎啦嚇，所以係有問題。你要 download 咗落嚟，跟住咧就撳着去安裝落去呢個 Audacity。但係咧第一步，如果你從來冇安裝過 Audacity， 你要上 Audacity 個網站安裝完咗個 Audacity 先。嗰部分咧，我依度就唔示範啦。OK。咁樣咧就 enable 咗之後咧，你就會 under 有一笪地方叫做 effect 下低咧，最下低咧有個叫做 OpenVINO AI effect 嘅物體，而我哋咧要真係用嗰個咧就叫做 Whisper 嘅 transcription 嚇。我其他嗰啲嘢咧，對於我嚟講一個唔識音樂嘅人咧就太多啦。咁我咧就淨係用咧Whisper Transcription 咧，我就算數啦。OK 嗱，咁我有條聲帶喺背後啊嘛，係咪？跟住咧，我而家咧就揀咗個嘅 Whisper Transcription。咁呢一個咧就話你揀咩 model 啊？個 base model， 你要乜嘢 transcribe 落去乜嘢地方啊？咁你乜都唔撳咧，佢其實就會認到你把聲㗎啦。乜都唔撳，跟住你 apply 咗之後咧。佢就無端端咧喺條聲帶下低咧，就會咧多咗一行嘢出嚟，就係咧將你嗰個廣東話變咗做書面語嚇，將你免費嘅添嚇，唔使俾 subscription， 咁樣咧就會變咗做書面語。跟住咧你就撳一撳揀翻呢一條 track 啦，跟住咧你就會 export other。export labels 嚇，你就 export others，export labels， 跟住咧你就揀翻 SRT 咧即係話有 timestamp 嘅文字檔啦，就等你可以上載去 YouTube 做 subtitle， 又或者咧你咧 import 落去其他嘅剪接軟件，包括埋咧呢個 CapCut， 佢就會自動幫你配晒字幕㗎啦。你攞咗呢個文字檔。即係呢一個嘅 SRT 嘅檔，咁你就已經可以攞嚟隨便用㗎啦。好，嚟到呢度呢，咁我哋呢真係睇 demo 啦。OK，好，首先第一樣嘢呢，我要開咩啊？首先呢，要開 Audacity 嚇，咁我咪打 AU Audacity，
咁我開 Audacity，因為我要裝咗 Audacity 先至可以用得到噶嘛。咁樣咧就開咗 Audacity 之後咧，嗰個嘅畫面咧就係咁寡嘅啫。咁喺咁寡之際咧，其實咧我就純粹俾大家睇咧，正話個 preferences 咧喺邊度。咁我哋咧其實咧應該係撳個edit 掣，冇錯。撳個 edit 掣嗰度咧，下低就有 preferences 啦。咁我咧就去個 preferences 嗰度，俾大家睇下個 module 嗰個位喺邊度啦。咁你見到咧，依度有個最底嗰度咧有個 module， 跟住我有個叫做 OpenVINO 嘅物體嘅，應該我有冇見到㗎？冇喎，點解會冇個？喺下低，喺依度。喺下低 OpenVINO， 我已經係 enable 咗㗎啦。佢 by default 咧，即係咧佢裝完之後咧，就叫做咧未 enable， 我哋就要揀翻 enable 先至用到。咁我而家 cancel 佢出翻去先啦。咁我而家咧就錄段音先咁Audacity 咧係可以攞嚟錄音嘅，我可以撳呢個紅掣咧。我就可以錄音，不過呢，我錄音之前我要睇下我個聲音 level 夠唔夠聲喎？應該係幾多度啊？冇錯啦，哇掂啊你哋！咁負6到負18呢就啱啦。咁佢呢度呢就有個咪仔嘅，我就呢有個叫做 Enable Silent Monitoring。我而家想試下我嗰個，哇爆晒咪啊！爆咪爆成咁喎，咁我呢就要推低啲，推到去負6至到負18度啦。咁負6到負18就大約叫做負12。咁而家呢就差唔多啦，啱唔啱啊？見唔見到啊？咁啊叫做差唔多呢。咁即係話錄出嚟把聲呢就係最靚仔啦。咁而家呢我就可以錄啦。今日咧，我想同大家示範咧，Audacity 咧點樣裝咗 OpenVINO 之後，可以成為一個咧自動 transcription 嘅軟件同埋工具。用咗呢啲嘅工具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啲 subtitle 完全咧就放喺我哋將來嗰啲影片上邊咯。咁我錄咗一條聲帶啦，咁佢可以播到出嚟。今日咧，我想同大家示範咧，Audacity 咧點樣裝咗 OpenVINO。係啦，呢度大家明白啦。咁而家我要撳咩掣話？記唔記得啊 ？Effect 啊，我見到有人有口型啊，撳個 Effect 掣。嗱，首先咧，我哋咧未撳 Effect 掣之前咧，我哋要揀咗條 track 先。嗱，你見到我一撳呢度側邊咧就揀咗㗎啦 ，Select All。正話咧叫做未揀，呢個叫未揀，着咗燈先至又叫揀咗。我撳側邊咧就成條 track 就揀咗，叫做 Select All 㗎啦。跟住而家咧我哋就撳個 Effect 去到底，見唔見到啊 ？OpenVINO 咧見唔見到呢個 Whisper 嘅 transcription 啊？咁我而家咧就大家唔好眨眼啊！噔噔噔噔，係啦。唔係，係啦 ，apply 盲目地 apply 唔係好精彩啊！正話，而家咧應該會精彩啲啦。咁就視乎你嗰條音帶咧，就係有幾長啦。我而家好短啫。哇，見唔見到啊？嗱，我照讀啊。今天我想跟大家示範 Audacity 如何裝了 OpenVINO 之後，可以成為自動 subscription 的完結工具。用了這些工具之後，我們可以把我們的 subtitle 完全放在我們的影片上。唔錯啊，係啊，好好啊，係啊，做少好多嘢啊，唔使打字㗎啦。咁我認到佢，咁我只係咧細微執下咧，我就慳咗唔知幾多10個鐘頭啦。咁啊好方便。跟住點做啊？應該跟住我要 export 去點做？首先咧就揀咗依條 track 先，點一點見唔見到我點一點佢着咗燈啊？跟住咧我就 file export other，
跟住 export label。咁我係有唔同嘅款式可以 export 嘅。咁我呢就最中意呢就係用 SRT 呢一個。咁你唔中意呢用 VTT 嗰個都得。咁但係 SRT 啦，我哋呢就我唔改名啦，我就咁叫做呢個 transcription base。你改咩名都唔緊要㗎。好，我就 save 咗佢。咁我哋而家呢就嘗試打開呢一個 file， 去翻我部機嗰度睇下，佢變咗做乜嘢款啦。咁我去翻 download 嗰度。咁我呢就應該呢有一個嘅 file， 就係依個名嚇，依個名我右滑鼠掣佢，跟住呢我就用個 notepad 嚟開佢。噔噔噔，咁啊你就會見到今天我想同大家分享示範 Audacity 如何安裝了 Open Window 之後可以成為自動 transcription 的完結和工具。咁你就可以攞呢個 file 呢，直接呢就 import 落去啲軟件度或者 YouTube 嗰度呢，就成為個 subtitle 啦。嚇，咁你當然你要修改下啦。咁但係呢，而家我想再示範一下。咁我攞住呢個 SRT 嘅 file， 我要兩文三語喎。我要兩文三語喎。而家佢淨係繁體中文啫噃。咁樣呢，其實呢，我只需要呢將嗰個 file 倒出嚟嘅嗰啲字放落去 Word 嗰度，咁我就可以 translate 去做其他語言啦。咁樣呢個做法就係咁樣啦。咁我而家呢就試呢，我 copy 咗佢，跟住我就開個 Word， 跟住我開個 blank 嘅，跟住我將佢倒入嚟。咁我正話嗰啲純粹就將嗰啲字倒咗入嚟啦。跟住呢，我而家呢就喺一個叫做 review 嘅掣下低呢，有個叫做 language 嘅。下低有個叫做 translate 嘅，咁我就撳啦。咁我 translate 成個 document 就最好啦，最方便啦。咁而家我係繁體中文嚟嘅，我就可以轉做簡體中文啦。咁我哋又即管試下。哇，快到啊！真係快到冇朋友啊！你見唔見到啊？即刻轉晒做簡體中文啦，因為太短啦。咁我轉完之後呢，佢所有 timestamp 都冇改過㗎。咁我只不過呢，就將佢 copy 翻去落去我依個 file 嗰度，一嘢擺落嚟。咁我就已經呢係變咗做一個簡體版嘅字。我 save as 呢，我就多咗一個呢簡體版嘅 subtitle 嘅 file 啦。咁如果我哋喺 YouTube 上邊呢，哇！原來呢，佢有 languages 呢一個嘅選項嘅每條片。咁啊 languages 嗰陣時候呢，我就可以呢，就加唔同嘅語言落去啊。咁樣呢，就呢啲語言呢，唔係我加嘅喎，佢自己加落去嘅喎。就原來呢 audio 係聽唔到，但係呢，而家佢已經 AI 呢，如果我講英文呢，佢係可以變咗做其他語言㗎啦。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呢啲額外嘢嚟嘅。咁我就 add language。咁 add language 嗰陣時候呢，譬如我要加個中文落去，咁譬如我當係 Chinese simplify 啊，咁我就 add 嗰個 subtitle。咁我呢就只需要 upload 翻個 SRT with timing 啊嘛。咁我就只需要呢，就 upload 翻個 SRT 嘅 file， 即係呢一個啦，落去呢。我就已經咧係可以食到個 subtitle 落去㗎啦。咁當然我而家個 timing 係錯㗎啦，所以咧佢唔係好俾我見唔見到啊？今日我想同大家示範 Audacity， 見唔見到啊？佢就入咗去咯。但係我條片咧就唔係呢條片嚟嘅，我就隨便揾條片。咁我就可以咧係 multilingual 嘅 subtitle 喺同一條 YouTube 片上面出現啦，就係咁樣做啦。咁我自己呢個人偏好呢，我就唔中意做死啲 subtitle 上去條 video 嗰度嘅。
我就寧願將 YouTube 咧等佢自己轉 subtitle，就唔會阻住晒咯。咁但係咧，你要自己咧去選擇你個編號係咩啦。好嗱，俾大家睇一睇啊。我 discard 咗依個先，咁我翻去我自己個 channel 度啊。呢個係荷蘭豬頂蘭啊！最初咧朋友送俾，好悶啊！好味，好味。Hello。咁啊，依個好睇啲。咁我哋睇一睇咧，就我有條英文嘅整鬆嘅片。नमक वाला मक्खन और बस। 啊？ 2 चम्मच चीनी, 2 चम्मच बेकिंग पाउडर, कुछ किशमिश या मिक्स ड्राई 我 फ्रूट 原 और 本個 लगभग 100 語言मिलीलीटर 咧，其實咧就係英文嘅 original。 I'll add the butter into the flour. 我把聲 about 嚟嘅，唔 80 係 AI grams. 嚟㗎。Once the butter's added, I'll use a fork and 好，跟住 spoon 你個 to audio work track it 咧，你就可 into 以 the 轉啦， flour. 譬如 So 轉 it- 張文啦。 So entstehen sogenannte Semmelbrösel. Die Idee ist, dass sich die Butter vollständig mit dem Mehl 嗱，佢咧自動咧已經幫我轉咗咧依啲文啦。依啲文咧可以幫我自動咧轉咗法文啦、German 啦、印度文啦、印尼文啦、意大利文啦、日文啦、葡文同埋西班牙文啊。即係咧，其實咧，如果我哋製造咗啲片出嚟咧 ，YouTube 咧個 AI 咧就已經自動幫我咧傳譯埋做其他文喎。傳譯埋，當然我唔識聽究竟佢講得準唔準確啦。咁但係咧就真係實在太厲害啦，成件事。終於講剪映啦，我哋仲有15分鐘啊。CapCut， 咁我想講咧，其實咧 CapCut 咧有好多種版本㗎。你手機嗰度咧，咦我個手機喺嗰度，咁啊唔使嚇。你手機可以有直接一個 CapCut 版本嘅，咁但係咧就電腦版咧都有唔同版本嘅。我而家介紹大家咧就係用呢個 CapCut.cn。點解用.cn 呢？佢嗰個界面呢係簡體字嚟嘅，佢內部包含嘅免費功能呢係多過.com 版本嘅。如果你用 CapCut.com 呢，你都係可以轉做中文嘅界面嘅。但係呢，佢內部包含嘅免費功能呢，就冇呢你用 CapCut.cm 咁多嘅。咁所以呢，你可以試下嘅。我兩個都 download 咗嘅。我自己慣性呢就係睇英文界面嘅，所以我英文剪完晒之後呢，再倒落去呢個中文界面，即係呢個.cn 版本呢，就再加其他嘢咯。因為其他嗰啲免費功能呢可以包含到啊嘛。好，咁樣咧就 download 呢一個版本啦。我鼓勵大家。咁你去到咧呢個 CapCut.cn 嗰度咧，基本上咧佢就有個下載 button 嘅。如果你係 Mac 機嘅，我相信咧佢就有個 Mac 機嘅 button 出嚟。如果你係呢個 Windows 機嘅話咧，佢就有個 Windows 嘅 button 咧，就俾你係下載。咁我唔同大家去安裝㗎啦。咁樣咧安裝完之後咧，基本上你就有一個咁樣嘅畫面。個基本畫面咧就有你做開啲 project 你做開啲 project。咁啊，你當每一個獨立剪片咧係一個 project 啦，咁佢就會跳出嚟嘅。咁我依個全新嘅咧就冇 project 喺度顯示。咁你入到去裡面啦，我全新一個嘅 project 嗰陣時候咧，咁佢有一個叫做導入嘅 button，import 導入嘅 button。咁你就可以將咧正話影咗啲片啊，正話有人話：哇！我個PowerPoint 錄咗20分鐘喎，中間咧有啲嘢修改點算啊？咪由頭錄過啊！哇！由頭錄過就慘啦，倒入嚟剪走去或者加錄編翻上去黐翻上去，咁你就唔需要由頭錄過啦。咁你就導入嚟，導入咗之後呢，基本上呢，你就將呢嗰條片拉落去下低嗰個素材嗰個嘅 track 嗰度，你拉咗落去呢，就可以開始剪接㗎啦。就同我哋正話呢喺 YouTube 裡面嗰個剪接嗰個 editor 呢係一模一樣嘅啫。咁你呢就拉咗入去個 timeline 嗰度啦，落咗去個 timeline 嘅時候呢，基本上呢，你就可以加入其他唔同嘅素材。咁佢 CapCut 咧，佢都有啲素材庫嘅。
咁啲素材庫呢，佢就會咧警告你，未必有版權嘅喎。佢好聰明地警告定你未必有版權，咁你係可以咧自己選擇地用唔用啦。咁啊，你當然可以喺其他地方嗰度下載啲素材，或者你拍咗自己嘅素材就擺落去啦。擺晒落去之後呢，咁咧係啦，但要小心呢嗰個版權。咁樣呢，就擺咗落去之後呢，你就可以去剪接啦。咁你見到啦，我拉咗條片落去啦。中間我想咧就剪斷佢，咁依度咧就有一個左右括弧嚇，左右括弧反轉嘅括弧嗰個標誌咧，就等同於咧就係剪開佢一開二咁嘅意思。咁我剪開咗嘅時候咧，你其實咧仲可以爆大爆細咧，就睇下咧究竟咧我剪落去個位啱唔啱？咁你爆大啲咪精準啲咯，爆細啲咪冇咁精準咯。咁你就可以放大縮細咁樣樣咧，就係剪。另外一個嘅即係你個 keyboard 咧，你唔用呢一個掣咧，你就用 Control B 嗰個掣咧，就可以手起刀落咁樣剪落去啦，就唔需要嘢咧，就撳呢一個掣都得。好啦，拉到落去嗰陣時候咧，佢咧依度咧就有啲叫做轉場嘅物體。咁你有陣時中意淡出淡入㗎嘛，有啲唔同嘅轉場呢，你就可以呢，就將個轉場呢一嘢就拉落去下低，咁你呢，就可以有一個嘅轉場呢出現咗啦。咁啊，佢好多揀嘅，不過呢，大家要留意呢，有一啲呢叫做 VIP，即係要俾錢啦，又或者 Pro 呢，即係要俾錢啦。咁你呢，如果唔想俾錢呢，就拉嗰啲呢冇呢鑽石標誌嗰啲呢，就 OK 㗎啦嚇。咁啊，加入轉場啦，跟住咧有一個叫做濾鏡喎，濾鏡即係變顏色啊，有啲嘅變化啦。咁佢有啲濾鏡咧可以做到啲電影顏色啊，或者純黑白咧都得嘅。你將個濾鏡咧揀咗之後，一嘢拉落去咧，佢就變咗做咧唔同嘅顏色㗎啦。咁啊，就加入濾鏡啦。跟住咧，佢有啲叫做貼紙啊 ，sticker 啊。啲 sticker 咧，你如果要加啲貓仔上去啊，加啲唔同嘢上去啊，你都可以隨便加啦。咁啊，加咗入去咧，咁你就令到你有一個畫面可能有更多嘢啦。好啦，加字啦，我好高興。咁你就撳翻個文本啦，個文本咧，佢就有唔同嘅字款，你就可以打翻自己字，咁樣打。我成日話喺側邊打 caption 啊，或者咧打聖經啊，啲金句啊，就係咁樣打咯。咁啊，打翻啲字喺你個側邊嗰度，咁樣咪可以突出咗你想講嘅內容咯。加入文字啦。好啦。嚟到依度呢，我哋再睇嗰陣時候呢，依度上邊有條菜單嘅，即係佢嗰個呢menu 啊。咁 menu 呢，其實呢，我依一條嘅片呢，其實我仲有好多嘢做喎。譬如呢，我可以將佢嗰個嘅依度啲顏色啊、大細啊、位置啊，不斷係咁樣音頻啊個聲調啊嘛。如果我原本嘅聲調唔係負6到負18嘅，我咪拱大拱細個聲調呢，就令到我個真係喺個負6到負18嗰個位咯。跟住呢，就有一啲叫做變速，即係話我要做縮時，我要做縮時嘅，我咪變佢咯。或者我要放慢嘅，咁我咪0點幾倍咪係放慢嘅咯嚇。咁你縮時有啲就係咁樣咯。咁樣咧就有一啲咧叫做動畫，即係譬如你突然間咧想咧跳入嚟又跳走出去嗰啲咧就叫做動畫啦。跟住有啲調節就係啲顏色嘅調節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執完晒正話嘅所有嘢之後呢，你就走翻入嚟呢一度呢，額外加其他嘢嘅啫。你做到呢啲嘢呢，基本上已經係千變萬化噶啦，已經係千變萬化噶啦。OK， 好，最後尾呢，就講蒙咗個樣。蒙咗個樣呢，其實譬如我想蒙咗我個頭呢，我就只不過呢，就將其中一段想蒙嘢嘅地方呢，就 copy 一段出嚟，就擺喺上邊。擺咗喺上邊嗰陣時候呢，我就用一個叫做特效。特效裡面呢，有一啲呢叫做呢朦朦朧朧模糊嘅嘅特效，跟住就扯咗落去呢。
咁佢就會喺呢個位朦朧咗噶啦。至於呢個圓形定係正方形定係打橫呢，就喺側邊呢一度呢，叫做呢，我睇唔到嗰個咩字喎，嗰個模板嗰度呢，揀翻呢，佢就可以喺度呢，就 set 嗰個朦朧個位噶啦。咁所以呢，其實呢，我哋間中都想朦咗某啲嘢嘅，咁我哋呢，就咁樣呢，去模糊咗佢呢，就得啦。好啦，模糊部分嘅畫面，呢個就係好啦。嚟到呢度呢，最後尾呢，就係個文本啦。佢有個識別字幕。咁其實呢，原本呢，我開始用嗰陣時候呢，就唔需要用 OpenVINO 嘅，我就直接呢，喺呢一個嘅 CapCut 呢，就已經用到㗎啦。不過而家呢，開始呢，就要 VIP 先至用得到，所以呢，就要趕我走去 OpenVINO Audacity 嗰度做完呢，先至呢，係用文稿匹配咁樣呢，嚟射啲字幕入嚟咯。如果你想文稿匹配入字幕嘅話，咁啊都得嘅。如果你想食啲字幕上去，咁啊最後尾呢，就呢個原本就係 AI 生成啦，而家就要俾錢啦。好，最後尾一樣嘢一次過講埋啦，就係呢：你想有個 AI 人聲，咁你就打咗啲文本上去，我想分享 AI 點樣出聲，跟住呢，你就走去有一個叫做朗讀嘅位，就揀翻呢你嘅聲調呢去朗讀出嚟啦。咁佢大部分呢都係普通話嘅，你可以英文嘅，粵語呢，我淨係揾到一把聲啫。咁你哋可以繼續努力俾心機揾下，睇揾唔揾到粵語嚇。好。第一樣嘢我哋要開嘅呢，就係剪影，中文就係剪影，英文呢就係 CapCut。我有一個開過嘅記錄，咁啊你見到叫做剪影，咁我開剪影啦。嗱，聲明先，你部機呢唔好太差，最好有16GB嘅 RAM。如果唔係呢，你就等住輕機啦。咁入到嚟啦，我正話講啦，就我而家有幾個 project 喺度啦。咁我哋開個新嘅 project 先，就係開始創作。呢個唔係嚟㗎，呢個係我 PowerPoint 嚟㗎咋。咁我需要少少開咗啦，入嚟啦。咁你見到一個全新開始創作，第一樣嘢應該做咩話？導入，哇，有聽書啊！咁我哋就撳一撳導入，咁我就好明顯咧，就開翻我有啲嘅片啦，睇下呢度有冇啲講嘢嘅片啦。有喎，我都唔知我講咩嘢㗎。咁我入嚟啊，幾年前錄嘅片嚟㗎啦，呢個應該。咁我是但開條片，係啦，你喺度做乜啊？睇下你喺度做乜先唔知點解冇聲，不過唔理啦。導入多一條片睇我有冇聲先。我呢條片應該係有聲嘅，我覺得。再嚟多條明顯啲有聲嘅先，睇下先。有冇條明顯啲有聲嘅片啊？依個一定有聲㗎。有 good。好嗱，我就用呢條片嚟做示範。我有個節目叫做笨蛋煮蛋啊。咁樣呢，我就拉入嚟，拉落去下低嗰個 timeline 嗰度。單手做都係有啲難度，係啦。加入咗。咁佢而家呢就會播我正話，就可以即係播我正話一啲嘢啦。咁我而家條片啊嘛，好依個位，譬如我想 cut 佢。我個 keyboard 掣應該撳咩話 ？Control B 啊！哇，勁有聽書啊 ！Control B， 哇，剪開咗啦！咁樣呢，我想講呢，譬如呢，你依度唔要嘅，直接撳個 delete 掣咯，冇咗，幾方便。譬如你條尾嗰度呢太長嘅，你見唔見到而家呢？我喺度有個框框啊，咁我呢就直接收窄佢，
我已經剪完咗啦。即係咧，我長短短嗰啲咧，我已經剪完咗啦。譬如咧，我要咧播第二條片接住佢嘅時候咧，我就只不過咧就放落嚟咯。咁我已經放咗啦，咁我已經接駁完㗎啦。咁我繼續去嗰陣時候咧，佢咧就佢冇聲啊！依個咁你明白嘛？即係咧有陣時候咧，你要咧將幾條片剪接埋一齊咧，我依個已經係剪接完㗎啦。譬如我咧依度咧，我唔想咁長咧，一嘢收到嚟依度，咁我已經剪接完㗎啦。剪接完做啲咩嘢咧？就係 export 掣嚇。咁樣咧，佢依度有一個叫做導出，係啦。導出嗰陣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而家咧有一啲咧叫做視頻導出，咁樣咧佢咧就2K。咁我上次講話，如果你可以嘅，咪4K咯。如果唔冇咁多hard disk 嘅，咁啊2K啦。其他啲咧你唔使點揀㗎啦，基本上H.264 OK 啊。MP4 係我想要嘅嘢啦。30個 frame per second，咁啊我哋普通講嘅一啲片咧25都冇問題㗎啦，24、25都冇問題，30就30啦。咁個 file 叫做大少少咯。咁譬如咧，我而家咧你見唔見到呢度叫做19 Meg 啊？咁我而家轉做4K 啊。佢就變咗做29 Meg 㗎啦，你見唔見到啊？依度係29 Meg 咗啦。咁如果咧我個30 frame 咧，我轉細啲嘅 frame 啦，譬如我係24 frame 咧，咁咧理論上會細咗啲嘅，不過唔顯著喎。咁你基本上咧一導出去咧，你就已經有一條 MP4 片上載去 YouTube 啦，就係咁簡單咯。不過我哋翻去正話度先。好啦，假設嚟到依度嗰陣時候咧，我想加啲其他嘢。咁譬如依一度，我撳翻去啦。正話我咪講話有轉場嗰樣嘢嘅，記唔記得啊？轉場我就喺個頂頭嗰度揀翻轉場。嗱，有啲鑽石嗰啲咧就要俾錢嘅，冇鑽石嗰啲咧就唔使俾錢嘅。即係譬如依啲都有鑽石喎。咁有冇啲唔係鑽石啊？依個叫霧化。霧化即係咩？我都唔依個叫霧化嚇。咁我而家扯落去咯喎。咁你就放喺2條片嘅中間知道了。好，咁樣咧，如果我哋再留意下，見唔見到霧化嗰下？佢加咗個轉場效果。轉場效果，譬如我要長啲啊，咁我拉闊佢咯。拉闊咗個轉場效果咧，就會長啲㗎啦。嗱，慢咗啦，見唔見到嗰個霧化嗰個？好，除咗轉場之外咧，我哋咧仲有咧有啲叫做特效啊嘛。特效咧，即係譬如咧，佢呢啲咧就叫咩啊？抽幀拖影啊！呢啲有星星唔要啦。模糊模糊就係叫做特效。我都睇唔到有咩喎，咁我哋就將個模糊放落去呢度，放咗落去第一條片嗰度啊，個特效。你見到咧，而家就模糊晒啦咁呢個未必係我哋想要啦，但係示範咗個效果，呢個叫特效。貼紙佢本身好多貼紙嘅，咁如果我免費嗰啲咧就係冇鑽石嗰啲啊嘛，咁我哋揀下邊啲叫做全部都鑽石喎。有冇搞錯啊？咁我咧譬如咧叫做 happy 有冇啊？我有啊 happy， 呢個係 happy。咁我咧就將佢放喺佢嘅上邊。咁你咧就譬如我放遲啲啦個貼紙，咁佢就會喺度咁樣咯。出嚟啦 happy。咁你就會多咗啲 happy 嘢上邊咯。咁嗰啲嘢呢，你幻想呢，我唔用貼紙，我加另外一張相喺佢上邊都得㗎。即係譬如我去返素材啊，咁我有個叫做官方素材啊嘛。官方素材呢，譬如有呢啲咁嘅素材啦。咁譬如呢，我而家呢，想加個叫做天空先啦 ，sky 啊。呢啲咩嚟㗎？好，唔理。咁我咧就放個天空喺佢嘅上邊，係啦，放喺上邊，跟住我哋睇下啦。
Happy 天空，跟住個天空好耐，跟住先至嚟我嗰度，咁就唔精彩啦。跟住我天空唔好咁耐啦，咁我依個啦嚇。但係因為 Happy 咧喺佢下低啊，所以咧就出唔晒。我哋有冇得將佢咧搬翻去上高咧？搬咗去上高，咁我哋而家睇下啦。天空 Happy， 因為喺佢上邊，所以咧就可以睇到啦。喺佢上邊，所以睇到。好，跟住好容易啦。跟住我文字啦，文字我就當呢個默認文本先啦。我又拉落去。咁我咧依度咧就擺咗喺上依度嘅上邊，跟住咧我咧就喺度打 Happy Birthday 先。Happy Birthday 啊！咁我哋又睇下啦。咁你就會有個 Happy Birthday 啦。咁譬如咧，我話我要將依個畫面咧，我要變咗做咧2:1嗰個黃金比例啊嘛。咁我咧就只需要咧將佢拉近佢，跟住咧拉埋一邊。咦？咁咪近似我正話講嗰樣嘢咯。好，我哋又跟住去睇下啦。Happy Birthday 阻住我塊面喎，唔靚仔喎。咁我哋咧就點一點Happy Birthday， 跟住咧就拉高啲。咁我咪可以咧個經文或者嗰個 caption 咧就唔會阻住自己咯。好，我哋又嚟過啦。就係咁樣咯。咁正話咧就係話嗰個聲音咧究竟到唔到位？嗰個6至到-6到-18啊嘛，係咪？咁我哋撳一撳呢個聲音。咁音頻。咁你見到咧，而家咧個音量咧係可以俾我調大啲嘅。我而家乜都唔做嗰陣時候咧，可以咧就調大咗噶啦。好大聲噶啦。咁而家咧，我唔去翻咁大聲先啦。跟住咧，我記唔記得我哋除咗音頻之外咧，我個速度可以變啊？咁我而家咧就係超慢速啊，0.7先啦。超慢速咧就係咁樣樣啦。咁譬如咧，我要快速咧，我就譬如咧係5倍啊，5倍。你見到咧佢短晒㗎啦，5倍。完咗就係咁樣樣咧，我哋就已經咧可以將個速度咧變快變慢。你有啲做啲搞笑位咧，你係可以做呢啲嘢嘅。跟住咧嗰個動畫咧，我咪話可以有淡出淡入嗰啲嘅，又係依度做咯。我呢度唔講啊。調色咧，你可以變唔同嘅顏色你可以咧變做其他嘢都得嗱。我哋依度Happy Birthday 咧，我哋撳一撳依一個。咁我哋而家試下撳朗讀啦。噔噔噔，睇下依個依個要俾錢啦。廣東話嗰個咧要慢慢碌落去咧，有個叫做粵語嘅粵語嘅，呢個廣西表哥唔係啦。你要慢慢碌我碌咗好多次咧，成日都碌過龍啊！咁你要睇翻有個粵語男聲咁樣樣咁上下嘅描述咧，就係嗰個廣東話嗰個啦。哇！粵語男聲啊 ！Happy Birthday！ 你去翻個文本嗰度咧，擺堆字落去。咁佢應該咧，而家咧就應該會朗讀嘅，睇下先啦。佢就每次粵語男聲啊！我現在就想設計一個課程 course，
那個課程就是講怎樣去剪片的，主要我是用 CapCut 去剪嘅。請嗱，唔太差 ，OK 啦。係啦，OK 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咧，如果你真係要求更加好嘅話咧，就可能要用其他工具咧，就會更加好。不過咧，佢最低限度咧有一個嘅 options，大家可以用到係唔使錢嘅。OK， 好嗱，大致上咧，我已經示範咗咧最重要嗰啲嘅小工具㗎啦。咁大家咧就已經係識剪片同埋咧識 output 㗎啦。咁樣咧就我估我冇辦法示範晒所有功能，但係咧網上邊咧係不缺咧有呢一啲嘅內容嘅。咁我估大家有冇啲問題咧？趁住我哋未完之前咧，就想詢問啦。係個問題咧就係啲素材咧有冇啲免費地方可以攞嚟做剪片？我用得最多嘅地方咧叫做 Pixabay 嚇 Pixabay Pixabay。咁你大部分咧唔係 under sponsor 嗰啲嘅素材咧都可以免費攞嚟用，佢有相有 video 都可以攞嚟用 Pixabay。好，嗰度有個問題。頭先我見到你加啲聲音上去嘅時候咧，譬如 YouTube 你加聲音上嘅時候咧，加音樂上去咧，係咪會冚晒原本嗰啲嘅 soundtrack？可唔可以保留翻原本 soundtrack？譬如你背景有啲説話，有音樂襯底咁，做唔做到？係做到。YouTube Shop 嗰度咧，你可以撳翻我嘅 settings 咧，減低佢嗰個音樂，提高你個 original soundtrack。YouTube Shop 嗰度，咁如果我哋剪接嗰度咧，就係你自己教啦。CapCut 得 CapCut 嗰度你自己咧教翻咧嗰個音樂同埋咧。因為咧，如果音樂自己本身一條 track 你先至得喎，即係你本身加一行係音樂嘅 track 你先至可以較高較低喎。冇錯，你有加20條 track 落去都得㗎，可以複雜到癲㗎。係，好，下一位。想問下咧，頭先 CapCut 同譬如 Microsoft 嘅 Clipchamp 嘅比較係，即係呢啲工具都係免費工具啊，係點樣咧？CapCut 咧，佢擺明咧就係俾你整 TikTok 啲片起家嘅，所以咧佢本身咧嗰個功能咧就係好豐富，同埋你見到我正話咧，全部咧都係幾 user friendly 嘅。我用咗其實咧大約20分鐘咧就教曉大家用㗎啦。咁其他平台咧可能都係類似㗎啦，越嚟越類似。不過咧我自己咧我就覺得 CapCut 我用得好舒服，同埋咧佢嗰個功能都好豐富，咁我就繼續用啦。譬如我個仔咧，佢個能力更大嘅咧，佢就唔會用 CapCut 㗎啦，佢就喺度睇小我㗎啦。佢就用咧 DaVinci Resolve 呢一個嘅免費功能，免費嘅剪接工具。咁啊，你自己覺得邊樣好咪用邊樣咯？我想問下，如果 CapCut 個 subscription fee 咧係係咪多好多功能？如果係比較 .com 定 CN 邊個會好啲？兩個都有 Pro 版嘅，兩個嘅 Pro 版咧，如果我冇錯咧，就係幾十蚊港紙一個月咯。你當係10蚊美金到一個月到啦，要再 double check 啊，但係唔係叫做超貴嘅咁咯。我想問，如果我條片係多過一個人説話嘅，係咪可以用 Audacity 去都係做嗰個對白？可以嘅。係。唔該。係可以，嗰個 OpenVino 嗰個認聲嗰樣嘢啊嘛。咁啊，但係認完之後咧，你自己再分割翻究竟邊把聲係邊個人啦。想問下個 CapCut 係咪可以都係有廣東話嘅字幕或者英文字幕咁得唔得㗎？如果我俾錢㗎？佢係會可以幫你認到㗎。我以前都係用免費去自己認㗎，我唔去 Audacity 㗎。而家只不過我要繼續免費，我先至咧被逼去咗 Audacity 啫嘛。我頭先 YouTube 咧你做嗰個 language 嗰度咧，我開 YouTube 我見唔到，係應該係邊個 page 嗰度見到啊？Language 嗰度咧，你要喺個 YouTube Studio 嗰度咧，先至會有嗰個 language 掣嘅。哦。你要入翻去你嗰個叫做 YouTube Studio 啊，我唔知道中文佢點樣翻譯啊。OK。總之咧嗰個嘅你嗰個後台啦 ，YouTube 嘅後台叫做 YouTube Studio。
但係如果你平時睇 YouTube，如果平時咁睇 YouTube 咧，你就撳嗰個嘅 settings 掣。setting 掣就可以轉 language。冇錯啦，嗱，即係譬如咧，我正話依度有條片啦，咁你見唔見到個齒輪仔啊？個齒輪仔嗰度咧就已經咧，嗱，佢而家咧通常中文都轉唔到噶啦，廣東話都轉唔到噶啦，咁所以咧佢淨係俾 subtitle 你轉咯。點解我正話咧特登咧要揀個講英文做 scone 嗰個咧？就因為佢已經係自動幫我 AI 轉咗啦。唔該。好。今日都好豐富啦，咁我估咧，我哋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我哋如果有報名，下個禮拜咧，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咁樣咧就喺個 Facebook 嗰個 group 嗰度咧，我就放咗呢一張 slide 嘅。咁你要諗下，我哋人咧嘅生活咧就唔係淨係返教會嘅啫。唔信耶穌嘅人咧就更加唔會講教會嘅內容。咁喺唔講教會嘅內容底下，我哋又點樣可以傳揚基督呢？嚇！咁嗱，而家我就講話用 YouTube 啦，或者用影片啦。咁我就想集思廣益一下呢，就問下大家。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呢啲話題呢可以帶出嚟啦？咁啊，有冇人可以分享下？如果遇到一個朋友，佢個身體狀況有即係困難啦嚇，或者甚至乎有急症啊咁我哋當然唔係喺佢最精神唔夠嗰陣時同佢講啦。咁當佢可以有得即係休息下嘅時候，咁啊可以輕輕進入分享生命咯。好，唔該你。嗱，我而家咧係講緊拍片啊，拍片嚇都得㗎，都得㗎。你拍條片鼓勵佢都得㗎。好，繼續努力。咁我好中意運動嘅，咁所以我都會有時喺運動上邊咧就會講下啲養生嘅一啲嘢啦，咁就俾啲我嘅朋友啊，我經歷即係我遇到呢啲喎，咁可以大家一齊去參考下啦，咁咯。非常好啊！最好咧就喺將自己嘅興趣咧演變咗做咧呢啲嘅片嘅內容當中咧，再將我哋信仰嘅經歷咧分享出嚟。好好啊，好，仲有冇其他意見？拍一啲詩歌咯，播一啲詩歌咧，就講俾其他朋友聽，呢啲詩歌可以點樣幫助我心靈平靜咁樣，類似啦。詩歌嘅威力都係好犀利嘅，你估佢唔到咧，聽下個心靈會平靜咗嘅。以前我仔瞓唔着咧，我哋都係播詩歌嘅，而家佢都係佢自己播。好。我中意去旅行同埋行山嘅，咁咧我覺得拍片拍行山啊、日出啊、日落都好睇到大自然嘅威力，同埋神喺嗰度啊。係，即係每逢見到啲好壯麗嘅大自然咧，其實咧我哋都想唱你真偉大嘅。咁依啲都 OK 㗎。其實我哋將我哋由心而發出嚟嗰啲嘅內容咧，用片嘅形式表達出嚟咧，邊個都啱㗎。好，正話嗰度係咪有？係或者我都會諗下，可以做一啲叫專訪啊，試下訪問下啲人啦，又或者可以有一啲短嘅即係見證啊，或者甚至講故事。係非常好。呢啲非常好啊！可以有啲專訪。我哋身邊咧圍繞住我哋咧都有好多好 interesting 嘅人嘅。我自己咧個小組裏面咧有一個嘅弟兄咧，佢本身咧係如果冇講錯啊，就係跆拳道前港隊嘅。佢又係一個單車手咧，係由大帽山由山頂衝到落去山腳嗰啲咧，圍繞住樹啊跳台嗰啲咁樣嘅。咁佢個生命好精彩嘅，咁我哋訪問下我啲嘅朋友咧都 OK 嘅。好，仲有一度啊，嗰度有人舉手。我未試過拍片，但係我諗起有啲朋友成日都講開湊小朋友好頭痛，咁其實我哋即係作為基督徒，有時有啲教學嘅方法，可能都幫到佢哋多啲㗎嘛。係啊。非常非常之好啊！我話俾你聽啊，呢一個咧湊 BB 啊、湊小朋友啊，呢個係超大嘅 topic 嚟嘅。我早一個禮拜啊，我同兩個客去食晚飯。咁我兩個客咧就係咧信風水、篤信不疑嘅兩個男人，兩個都經歷緊兩個唔同嘅師傅咧幫緊佢。
係毫無條件咁樣幫佢哋。跟住呢個過程裡面呢，我哋就開展咗好多呢信仰嘅對話同埋內容。咁但係互相尊重啦。咁佢話我唔信風水，咁我就同佢講，我哋係信呢依啲嘢係會發生。咁佢哋都唔信，我會信喎。咁首先第一樣嘢先啦。另外呢個過程裡面，我哋就講咗好多湊仔嘢啦。咁我係前輩嚟噶嘛，我個仔呢大過佢哋成10歲，所以呢我就可以講好多湊仔公嘅嘢啦。咁樣呢，其實呢依啲話題永遠都啱聽嘅。我度有係，我係癌症病人啦，我就想拍一啲嘅見證片同埋係實際嘅內容。譬如話即係自己失落嘅時候啊，個情感上面點面對呢？中間都有神嘅經歷嘅，咁可以參考。非常。另外我自己都有啲興趣係扭氣球嘅，透過扭氣球呢，傳遞金句啊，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但係我未識學到點樣做拍片啊，希望喺度學到啦。試下就得㗎啦。多謝老師。試下就得㗎啦。最緊要試。咁樣呢，就扭氣球曾經係我哋教會一個好大嘅項目嚟嘅，嗰個福音氣球班嗰啲呢，扭氣球。咁如果係有癌症啊、癌症康復或者癌症進行中呢，呢啲片嘅威力呢都係好大嘅。咁所以呢，其實呢，我估大家都不斷開始有好多頭緒啦。咁我又想講下啦，我分享一個先啊，就其實我哋生活裡面呢，有好多嘅處境呢，我哋都可以講嘢嘅。咁我呢，最初我唔識得拍片啊，咁我都喺度亂試。咁樣咧就你見到咧，其實咧依個係我嘅 channel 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我依啲片咧已經有4-5年歷史㗎啦。由我最初開始咧拍嘅我啲短片啊，真係好無聊㗎。你如果你睇下嚇，即係依啲咁樣片咧，唔好睇咗第一條片先。睇咗第一條片先，睇咗第一條片先。Oldest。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係個橙嚟㗎。佢咧今年咧因為咧冇俾啲風咧打爛啊，咁所以好，我問下大家，我做錯咗啲咩嘢？個噪音好嘈啊！因為我用個手機直接錄音啊，所以咧背景咧嘈得好緊要。我當其時都未買咪啊。所以你哋唔會犯同樣嘅錯誤㗎啦。OK， 仲有啲錯，我做錯咗啲咩嘢？我做錯咗咩嘢？唔係個畫面，係唔吸引啊！啲畫面，我上次講咧話要每3秒轉一轉㗎嘛。哇！由頭到尾都係望住我棵咁嘅綠色嘢，我都唔知你想點啊！個節奏慢到癲啊！哇！講咗咁耐，講咗成10秒都仲未入到正題啊！所以千祈唔好做呢啲錯嘢啊！唔該，即係你上完呢啲堂之後呢，你哋係可以唔做呢啲錯嘢嘅。跟住呢，我分享另外一條片。咁我教會呢，就有個弟兄呢，就俾咗一個應該叫做荷蘭豬頂蘭俾我。咁我睇呢條片先。豬頂蘭呢，開花開咗1個禮拜到啦。咁啊，總共咧就開咗6朵花，咁啊，我就以為咧開完花就已經完咗啦。咁而家你見到咧都已經咧凋謝晒啦。點知突然間發覺側邊咧又生咗咧一個花冧出嚟喎。好嗱，個豬頂蘭好特別㗎，你唔淋水佢先出花㗎，你淋水咧會灌死佢㗎。咁我最初唔知掟咧會灌死佢咯，跟住阿弟兄話咧係唔淋水咧佢先至出花嘅，跟住我太太就話：生命就係咁噶啦，你有陣時候咧遇到啲困難，捱下苦，你先至成長噶。即係你用我哋生活咧遇到嘅唔同嘅事物咧，有啲啟發咗出嚟嘅道理咧，其實咧係好好噶。咁樣咧就，但係呢啲太悶啦！呢啲我4-5年前拍嘅片咧，已經咧我係接受唔到噶啦。咁啊 ，anyway 啦，俾大家睇一睇呢啲先啦。